Hello，我係空少，行開啦。好啊，你真係好嘅客人啊！喂，講翻嚟。係，我想飲杯水啊，俾杯水嚟飲下。哦，但係先生而家好大嘅熱流啊，突然間係啊，所以唔好意思，我哋唔可以 serve 你water 住喎。或者咁啦，如果你想要我哋服務咧，你可以撳嗰個掣嘅喎。我可以撳嗰個咧，係你翻嚟制唔制啊？制啊，制啊，係嘛？俾杯水嚟飲下。如果你真係想要進一步服務咧，我麻煩你先食咗啲藥先咧，因為你情緒唔冷靜啊，你好似有病咁啊，先生。咁你行啦。你係咪想話我今時今日咁嘅服務態度係唔夠啊？你係唔可以話唔夠，係你係唔好啫。定還是其實而家係無論點服務，大家都會俾人投訴呢？可能係咁喎，好彩我哋今日有嘉賓一齊嚟傾下啫。我哋請到服務業嘅天花板。你而家睇緊嘅係我哋同 JobsDB 合作嘅圍爐傾公事。咦，如果你睇到最尾，仲有機會有獎添㗎喎。但係如果淨係飛到最尾，唔睇中間，係唔得㗎。唔得，因為你唔識答最尾嗰啲問題啊嘛。同埋好好睇㗎嘛，中間。開始啦！機艙服務員可能都真係面對好多服務業嘅挑戰㗎，係咪呢 B 姐？我會遇過有啲人可能係當你工人咁使嘅，可能係個語氣可能冇乜禮貌，即係可能指住佢行李幫我搬上去，即係佢指住呢個你搬上去啦咁樣。咁我會覺得呢啲好冇禮貌。如果你覺得呢啲人係可能搬到嘅，我哋有時都會扮見唔到，跟住忙其他嘢，即係幫一啲有需要嘅人多過可能唔需要咁樣。或者其實係有啲嘢，即係有啲你咁串啊嗱，我扮睇唔到。當你 friend 咧，喂，咁你咪同佢打你自己嚟啊！係咪？喂，可能拉近咗，所以佢即刻好 warm 啊！咁先至係一家人啊！咪就係係喎。或者可能會叫身邊可能會有啲乘客可以幫手搬上去，因為如果我哋有工傷有啲咩問題，我哋都好麻煩嘅嘛。但係我哋應該你見到我哋係屬於嗰啲好客嚟嘅，你應該。我見到你哋應該好開心。每次上飛機個樣都好虧嘅。你係啊？你想象到呢兩個人上去就一路瞓到落機㗎。我中意啲。係啊，中意嘅係咪啊？又唔會問你攞杯麵啊咩咁啊？係啊，某班機嘅國家都會好麻煩嘅，可能一上機係咁撳 call light 嘟嘟嘟嘟，跟住佢哋好中意飲酒啊，飲晒成機嘅酒都係咁撳 call light 咁樣咯。有冇試過真係飲得晒嘅？完全飲晒我嗰咁點啊？點後備啊？冇啊，咁佢哋想繼續飲咪話冇，就已經飲晒。對唔住飲晒。係。唔會問有冇乘客有自己係釀酒師？我哋都會 offer 俾佢，可能會唔會除咗酒，我哋都有其他橙汁啊、蘋果汁啊、其他水，我哋都會俾佢嘅。我記得有一次真係幾誇張，係即係成架機所有酒都俾佢哋飲晒。我記得嗰陣時候係5-6個乘客，咁咪好醉咯！佢哋都即係我哋要去observe 佢哋話，佢哋係咪會飲醉？如果佢哋即係唔俾佢哋飲太醉啦，但係佢哋好似又 OK 但係你又可唔可以提醒係咯？如果你覺得佢醉，你唔通過嚟先生，你有啲醉啦。我哋可能講我哋會提醒翻佢咯。我哋如果覺得佢可能唔太掂嘅時候，我哋唔可以 serve 俾你或者佢都我冇醉咁噶啦，咪醉咯。冇人係啊係，多謝提醒我，真係有啲到定啊，咁唔會㗎。當時候佢哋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即係真係好好酒量，真係頂唔順。又咁飲得。關於嗰啲行李嘅問題啊，即係我到底我應該放呢一格啊，定係咩？哇！原來佢擺晒我嗰格喎，咁我點算啊？咁通常都唔會有爭執嘅，但係我哋都會幫佢安排，可能擺喺其他位置。如果冇位嘅，另外一部機啊咁。哦，唔係，但係當然如果有需要嘅人士，我哋都會去幫嘅。坐 business class 或者 first class 嘅乘客一定會等埋佢嘅，econ 就未必等㗎啦咁。會唔會咁嘅咧？都唔一定係你遲咗就遲。我哋次次都好早到㗎。我哋試過最早記錄係早咗1日去機場啊！係唔係真係㗎？俾人 call 錯時間，記錯咗時間，早咗1日去機場啊！咪有啲挨到後。係啊，咁佢呢個又話投訴，哇佢，但係嗰個座位又真係。即係佢係可以挨得後㗎嘛？咁你個設計係令人可以咁佢就有權咁㗎啦。咁點算咧？呢啲後面嗰客真係好唔舒服，我會幫手同佢哋溝通下啦。你可唔可以頂住佢啊？咁通常食飯嘅時候，我都會
提醒啲主動啲，可唔可以教翻耳背？但係如果平時情況就其實冇所謂嘅。不如你平時就都試下咧，係冇？即係成咁你成排咁樣一齊嘛如果你覺得講空間好個窄，設計係咁㗎嘛，唯有咁嘅啫唔係係咁。去到點樣情況先可以報警啊？我有時都想咁樣。自首啊！有時想我真係我頂自己唔順，我太過分啦！我要自首。咁簡單啲嚟講，都係可能會影響到其他人安全啊，或者係佢存在已經影響緊我安全啦。如果有咁難溝通嘅客人，咁點算？講啊 B 姐都唔知點。萬能嘅 B 姐，好好服務態度。JobsDB 有個新 feature Seek Pass 一鍵認證勝人一籌全新身份核實功能咧，可以核實啲咩咧？可以核實你嘅身份、英語認證、學歷、技能、工作經驗。咦，我想了解更多又可以點做咧？咪 scan 呢個 QR code 咯。哇，咁啊連呢啲嘢都唔使要啦。除咗我哋喺航空業嘅服務之外，上我哋跟住落嚟又有位嘉賓係可以落翻地嘅喎。我以為海上嘅嘢添。哦，呢位嘉賓就係落得地嚟，仍然都係喺個天花板度嘅，都係服務業界嘅天花板。V 嬸，呢妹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啲名牌珠寶嘅 sales 佢應該有幾麻煩呢啲情況可以。其實佢哋好多時都係換貨會激啲咯，我覺得係。換貨，可以換貨嘅咩？可以㗎，即係譬如我哋 let's say 我哋有啲戒指咁樣買咗，但係我哋都會講晒啲 rules 嘅，就係你要全新可以 within 3個月翻嚟換。咁過嚟新無啦有個客，咁佢就買一隻戒指嘅，咁其實佢當場都 check 晒。咁亦都係全新咁樣啦，俾佢啦。咁跟住之後，我話同佢講晒，佢話唔緊要，我而家即刻帶㗎咁樣。咁佢即刻帶，咁跟住走咗。一個 lunch 翻嚟之後就擺翻落夾度，都話我要換貨，但係就直情係換款添。但係我哋 check 咗就係花晒嘅。哦，係啊，咁梗唔換得啦！你已經花晒，我點唔俾你啊？咁怪嘅，但係佢係即係個 lunch 威一下先，係啊，可能喺個地磨一下先。係咯，係啊。佢做咗啲咩咧？究竟會花晒，跟住就，但係因為全身你 check 過㗎嘛，無理要求。咪無理之餘，佢仲要係點啊？直情我話花晒喎，直情就講話你隻眼係咪有事？哦，即係佢會話你隻眼係咪有事咁樣咯？咁跟住就可能繼而動武，即係唔定冇喺我隔離。你知有咩有事啊？咁咯。去到去到咁樣啊！有啲係。哇，推埋嚟啊！係啊。唔係你話原本我隻眼就冇事，但係俾你推一推，而家隻手有事啦。咁點咧？唔係咁，但係你點處理先得咧？咁你咪直情同佢講話，其實唔換到咯。當時你都係你 check 咗，而你 agree， 跟住你帶埋出去噶嘛。咁亦都係我哋其實都有同個客講，其實我哋有閉路電視噶嘛。哦，即係我隻眼有冇事都好，我仲有天眼，仲有冇啲即係嗱？有啊！另外仲有一個就係就係我同事嚟嘅，呢個真係千年。咁其實我哋有個同事就係男士嚟嘅，嗰個衰客咧，男定女？女人嚟嘅，女人係啦。咁就見到個同事喎，咁就話：喂，你光頭喎，我唔要你 serve 我。講出嚟啊！梗係啦，係啊，哇！即係我哋靜晒咯，係啊，跟住另外一個同事上咯，但係佢係有要求係，我唔使你光頭，我唔使你 serve 我啦。我要呢個靚仔啲。即係佢係特別歧視性，講出歧視性嘅。係啊，跟住我個同事躺女。咁你怪唔知你係金牌 sales 啦，個個如果貪靚嚟揀賣，一定係揀你㗎。唔係，梗唔係啦。靚咪揀你咯，我會貪靚我都揾你買。我接受你。佢可能係嗰啲咩啊？即係遇到光頭就唔好運啊，咩嗰啲啊？會唔會啊？有可能係信啲咁嘅嘢。唔係，因為其實咧佢係大肚㗎。佢又講咗一句好 mean 㗎，佢話你光頭唔好影響我邊嘅。BB 出世光頭唔老禮啊！唔係咁，可能真係呢個係信嗰啲運啊嗰啲嘢㗎。會唔會有佢真係呢個客咧上次咁樣啊，好麻煩㗎，咩好啷禮啊，整花咗個戒指啊換啊咁。咁我哋從此咧唔招呼佢嘅，即係黑名單咁。唔會嘅，我哋好少會 balance 個客嘅。總之入得嚟嘅就係我哋嘅客人咯。係嘅，同埋要俾人改過嘅機會㗎嘛。啱啊！人哋如果上次衰，下次入嚟，可能好好咧。同埋你珠寶店你真係唔會 balance 喎，你去到飛機係啦，我問翻 B 姐，
就算咁即係危呢個有險嘅人，聽聞過係真係有 blacklist 呢樣嘢喎，或者你以前喺飛機上行為唔好，你呢個對唔住啊，我依間航空公司唔歡迎你，有冇？遇到一件事就係、有一位乘客咁，佢喺度用粗口鬧啲小朋友。用粗口鬧小朋友呢個真係幾好笑，好好笑，我覺因為得粗口都會牽涉到個小朋友嘅屋企人噶嘛，而小朋友又唔會自己去搭飛機喎，咁佢又唔直接鬧佢屋企人喎。而家重點係嗰啲小朋友係咪佢嘅小朋友？唔係佢嘅小朋友，哦，佢鬧人哋啲小朋友。佢係歧視呢個種族嘅人，哦，佢鬧一個種族嘅小朋友。或者係呢班人啦，但係佢就係專鬧啲小朋友啊。用自己嘅語言，而呢個種族嘅朋友又聽得明佢嘅語言係啦，嗱，如果我哋細個係呢啲小朋友咧，就冇所謂啦。嘅。係啊，因為我一定唔明啊嘛。Hello，好哥，哇 My mom, I need。 also together，所以佢即係咁鬧，咁嗰啲人明顯聽得明定唔明定係？佢哋屋企人就好嬲咯。嗰陣時候咧，我哋懷疑佢係咪有飲醉酒嗰啲因為哦，飛機上面咁啱有一個心理醫生傾偈嘅咋。咁正，有冇醫生喺度？唔係啊，你外父唔係做手術啦我要心理醫生我啊。係等我出嚟同佢傾掂佢。咁嗰陣時候，佢咁個心理醫生同佢傾完之後咧，咁佢之後突然間又發癲喎，咁佢又喺度鬧人啦，喺度騷擾人啦。咁我懷疑個心理醫生未必真係心理醫生嚟，傾到佢咁樣。發癲喎，繼而動武添啦，想動武咁樣啦，想喐手咁樣。嗰陣時候我哋都好緊張啦。咁啱我哋機上面又有一個係之前做過嗰啲權證。機場啲 security 好大隻嗰啲，係啊，即係幫我哋制止呢個人。我以為有冇權證？有冇權證？有。好 run，喂，到底我係需要心理醫生啦，定係大隻佬？定係不如權證咧？係唔知不過呢我唔知個 B 姐就講咗一個重點喎，即係係當時啊你阿姐啊或者同事咁樣係幫忙嘅，就當然好啦。如果遇着啲上司係，喂你搞掂佢啦咁啊好慘啊！我嗰陣時候係俾人，即係我話即係話啊，你睇住佢哋兩位，唔好俾佢哋打交。我一個女仔都唔知點樣去處理呢件事啦。嗰班機嗰陣時候，我記得係冇空少。我仲哎呀，所以我哋就揾咗機上面嗰位乘客，咁佢大隻啲，咁佢幫助我哋。有冇乘客係大隻嘅？出嚟主持公道。有，我幾大隻嘅，好。好，呢個即係服務業嘅隨機應變啊！係啊，咁姨姐有冇嘅咧？姨姐又即係又會唔會遇到呢啲問題就啊？咁我問下上司定係老闆咁樣？即係我哋嗌到兩個有 B 姐有 E 姐啊，咁咧其實佢哋係好年輕嘅，呢個係我哋對佢哋嘅尊重啊！即係幫襯佢哋嘅行業咧，係都應該對佢哋係咁尊重。我諗你入行都有2年啦，係咪啊？哦，仲少啲。都係對唔住，我睇 OK，唔緊要，因為太年輕啦。頭先講話，如果有啲咩投訴，我哋應該點處理咧？咁如果有投訴嘅話，去到會問翻我哋阿姐嘅，即係可能就 depends，佢會最後決定佢點處理啦。但係你跟邊個阿姐有唔同嘅做法嘅喎。係咯，即係有啲咧，譬如可能當換貨個 case 咁啦，上次咁如果嗰個阿姐係好蛇龜嘅，就乜鬼都唔驚，換俾佢啦，換俾佢啦。咁其實我哋自己個心都搞錯啊。我息事寧人派。係啦，有啲係咁樣嘅，咁有啲咧就係好企硬嘅，即係會幫住我哋前線，就係覺得個客唔應該係咁咯，咁所以就好撐我哋嘅，就話唔換俾佢啦，唔需要急。咁佢都會一齊出嚟企埋喺度同。即係去解決呢個問題啦，即係唔該同佢換啦。個客就話 complain 㗎啦。咁我哋之前個姐就會話唔緊要啊，呢度有個電話號碼你可以 complain，隨時歡迎。即係都會係你可以 complain，因為我哋個步驟全部做得好妥當。係啦咁啊。咁另一個阿姐就好笑嘅，即係話叫你經理出嚟，佢喺房嘅，另一個同事入去，經理出面有人投訴，話經理唔喺度啊，經理唔喺度。等個前線同事自己去解決咯。哦，幾好喎呢個，幾好喎。幾好，因為其實出咗嚟咪又係講嗰啲嘢。意思係叫個同事出去講，經理唔喺度啊咁。經理唔喺度，你遲啲再翻嚟啦咁都得嘅，都係啊，有機會都得息事寧人。嘅，都係嘅。咁多呢啲客戶咧，即係我諗你都會遇到好多唔同嘅
難服侍嘅客戶啊，有冇樣睇嘅咧？其實我哋做 luxury 嘅 brand 咧，就冇話好特別有樣睇嘅，即係可能即係衰客喎。其實冇嘅，有啲咧可能正常常會 nice 嘅入到嚟，去到臨尾一步好 mean 㗎。嚇點解啊？即係可能serve 得好好啊，好啊，就係你幫我搬嘢佢。唔該晒，一路。快啲啦，趕時間，快啲啊咁咯。去到最後嗰刻先爆出嚟，係啊，最後嗰刻先爆出嚟㗎。係咪因為佢見到張單啊？唔係啦，原來咁算吧啦，唔好俾咁佢都係要我快解釋。啲啫喎。係啊，佢都算係咁買啊咯突然間變咗咁樣，咪係咯，你之前有冇講好俾人聽幾梗係有錢㗎？啦，全部講好晒，唔好同佢解釋啊，唔好解釋，係啊，唔好解釋。佢係臨尾嗰下急，係臨尾嗰下急，臨尾唔知發生咩事，快啲啦！咁樣慢咗，哇，咩事啊？做錯啲咩咧？喂，你呢個個別例子啫，係咪啊？你好似講到個有鋪咁嘅人，唔係，咁唔係，咁亦都係有啲係個樣好 cool 嘅，但係其實好 nice 嘅，即係好好嘅，好人嘅，即係好禮貌，好好好人我唔尊重好人我唔聽啊，即係好似好樸素咁入嚟，就反而係佢真係幫襯完。真係有㗎。譬如可能你見到一啲好低調，即係你又覺得佢好似好有知識嘅人啦。咁其實佢係好 nice，跟住佢嗰個消費能力可以去到好高㗎。但係有啲咧，你可以見到，因為我哋做咗有冇啲周身名牌？都有啦，即係好似我做咗年幾啦吓，咁你見到嗰啲譬如可能你會 sense 到佢戴咩錶啊、啲戒指啊、啲咩啊、啲珠寶係乜嘢、啲衫係點樣嘅，好靚噶嘛！你入到嚟，跟住佢就會一下就會講話攞晒最貴啲嘢嚟，我要試晒佢咁樣咯。但係最後都唔買，佢冇話買啊，佢真係話我要試晒佢啫嘛。係佢一嚟都好坦白噶咯，咯，係啊，佢一入嚟我買晒佢，不過試一試先，之後唔買啊衰喎。要晒啲嘢嚟咯。即係其實兩位都服務業啦，咁有時啲客點都好啦，有時我哋有冇可能係因為好呢個特殊要求，我係改一改啲規矩？公司規矩係死嘅，我係人係生嘅，變通下有冇呢啲情況咧？其實公司規矩咧就係可能你 over 咗10萬蚊，你隻錶先至可以送條錶帶咁樣嘅。係。咁嗰個客嚟嘅時候，佢其實佢想要嗰隻錶喎。咁但係因為隻錶係 for display 嘅，咁可能隻錶帶有少少折咗位，因為我哋扣嗰時有少少折位。咁又 under 10萬喎。咁其實我都同阿姐講話，可唔可以撕條帶俾佢咁樣？我唔得啊，公司 policy 唔可以啊，因為你要 over 10萬之後送錶帶咁咯。咁但係因為公司 policy，我就得個客啦。個客就話我唔要啦，你送條錶帶都唔送俾我，我冇買咯，咁樣咯。就係因為公司 policy，咁你變咗好死板地，我就得個客咁樣咯。個客又唔會再揾翻你。即係有時又會係硬性到咁嘅。咁啊，航空業係咪一樣咧？都係咁咧？我覺得如果係 service wise 嘅話，可以比較 flexible 啲嘅。如果安全嗰方面可能就會硬啲嘅。咁但係如果 service 嗰方面咧，如果係好似坐比較後排啲嘅乘客，有時佢哋可能for example 雞同魚，佢得翻魚去揀嘅，可能冇晒選擇。佢嗰時可能唔開心，或者投訴明明我俾一樣嘅錢，點解我唔可以有同一樣嘅選擇咧？咁樣咁嗰陣時候，我哋如果 business class 有多咗嘅食物咧，我哋都會去送俾佢哋食嘅。咁啊，喂，你係食 business class 嗰啲啦，開心翻啦咁。咁呢個都靈活啲。我哋一路講就可能係比較難服侍嘅客人啫，但係都會有啲好好嘅客人，會唔會之後就由好到係變咗朋友啊，定係咩啊？諸如此類咁又或者咁講，有冇啲經歷係你喂服務得好，原來 feedback 翻嚟係令到你都有幫助嘅咧？會唔會有㗎？你哋行業好似一個好客變咗做 friend 嘅，真係。做 friend 嘅，有幾 friend 㗎？佢哋會即係可能做咗熟咗，咁你會知道佢個 preference，你會了解咗佢個人噶嘛。咁你跟住佢就會變咗建立咗一個信任㗎。咁可能我哋會佢又會出嚟食飯。你唔係咪你啫？女人嚟嘅，旅行嚟嘅，旅行嚟嘅。男人我絕對明啦。咁跟住我哋會出嚟食飯嘅，咁佢哋會講自己屋企啦、小朋友啊嗰啲咯，又會成日買啲嘢過嚟俾我哋食㗎。
好好啊。哇！即係唔止收 commission 喎，你係收到友誼喎。係啊，好窩心嘅，其實呢件事係。 commission 你都寧願唔要啦。咁又唔得，咁又唔得，會啦係咁，但係呢種嘅關係其實係好開心嘅。咁佢又會買啲嘢俾我哋啦，跟住又會新年啊，好緊要啊呢個。派利是，梗係啦，個利是好大嘅，其實可以。係即係可能我有啲同事可能再勁啲嘅，可能差唔多成萬蚊㗎一封利是。哇！咁得意，係啊，仲請唔請人？你試下 in 下咯。我 OK 㗎。你 OK 啊？我都有信心，對你有信心。呢隻航空業又會唔會咁？我好似相對你難啲，好似姨姐咁，原來有客人不停係翻嚟揾翻你咁咩？係咪？但好似填即係你滿意今次係啊，成日服務咦以前好似有得有得填嘅喎，諗下。我哋有嘅，咁我記得有一次有班機，我哋都做得好辛苦。我哋嗰時有個客，我哋同佢傾得幾開心啦。係。咁佢就主動話啊，我幫你哋寫compliment 啊，我哋呢班機每一個人佢哋都有寫咁樣嘅。咁我就覺得好窩心咁樣咯。咁雖然你寫呢個 compliment 呢個去對你升職都係有啲幫助嘅，但係主要當然係你每班機你即係點樣俾分你啊？你做得好唔好？呢個係比較重要啲啦。但係如果你有一個好嘅 record 咧，都會幫助到你升職升得快啲嘅。有冇人又真係因為咁樣升職啊、加薪啊？會快啲嘅，會 fast track 可能可以快啲嘅。喂，你咩經喎？係啊，我大答我都寫俾你啊，係啊，你都每日寫，咪就係咯。夠唔夠？哦，好好。每日3封。其實最尾聽完兩位分享都有好多好好嘅客人嘅，其實呢啲都係所有都係人之常情。你對人係點，咁無論嗰個係咪服務業嘅同事都好啦，佢自然都原來你語氣都唔好，佢自然都面色都唔好啦咁。但係你對佢和顏悅色，人哋又可能又對你好啲咁嘅。但係所謂服務業嘅同事咧，永遠係要做第一位。係啦，首先我係要我要付出先，好嗰個先。冇錯。咁大家做顧客嘅，我諗多啲接受呢一份好，我哋都做翻個好嘅顧客。咁咧喺你眼中服務業咧就會好好嘅。冇錯啦，如果嚟睇我哋嘅觀眾朋友咧，亦都可以嘗試下新年俾1萬蚊利是我哋㗎喎。而如果你覺得要等到新年啦，點解下下要咁耐得滯？冇錯，我哋都投放咁多對大家咁好，我咪就係係啊，冇錯啦。咁我都仲會留翻喺呢行，而唔係轉咗去 luxury 嘅。希望大家可以體諒我哋空姐空少啦，我哋機上面都好辛苦，都好多辛酸嘅事嘅。如果大家喺機上面呢睇劇睇到悶，或者瞓覺瞓唔着嘅話呢，你都可以寫多啲 compliment 俾我哋㗎，我哋都會好開心㗎。咁我哋服務行業咧，其實已經盡量做得好好啦。我哋個 EQ 已經訓練有素啊，希望你哋唔好用人身攻擊我哋啦，同埋唔好話我隻眼有事啦。咁我哋其實咧都會 make 到 friends 啦，會一齊食飯啊，同埋一齊搞心嘅。咁希望支持我哋香港服務業啦，支持留港消費啦。咪 cut 住啊！我哋仲有個有獎問答遊戲㗎，嗱，詳情就上翻 JobsDB 嘅 IG 睇啦，有機會係獲得餐飲 coupon嘅，快啲嚟玩啦！